Hello，大家好，今日星期日，主日平安，又係我哋信仰分享篇啦。今日我想同大家去探討一下，究竟乜嘢嘅人先至能夠進入神嘅國呢？可能大家心底裏邊有一個答案，就係會唔會係一個好謙卑嘅人呢？或者係好溫柔嘅，或者係好有愛心嘅咁。但係原來呢，喺四福音裏邊，主耶穌只係講咗一個條件，只係得呢一種人先至能夠進入神嘅國。今日我哋睇馬可福音第10章成章，不過呢，我哋只係抽幾節嚟到睇，大家呢可以喺屋企嗰度呢自己去睇一睇，因為呢第10章有52節，我只係點出內中一啲嘅撮要、主要嘅嘢。喺第10章第15節，我實在告訴你們，凡要承受神國的，若不像小孩子，斷不能進去。佢話我哋要像小孩子，呢個就係唯一主耶穌白紙一字講咗有一個條件，呢一啲人先至能夠進入神嘅國嘅。咁我哋就要睇下啦。咁究竟乜嘢為之像小孩子啦？有人話像小孩子就好似佢哋謙卑咁，但係我喺度諗都唔係啊。喺我細個嘅時候咧，啲小朋友都算簡單單純，但係咧我哋都會比較嘅。佢又話佢爸爸做乜嘢，佢又話佢爸爸做乜嘢，喺度點解要比較？就係因為好希望能夠比人哋更加高，我勁過你啊！佢又講唔係啊，我又勁過你咁樣。其實咧呢一個就已經唔係一個謙卑。你話而家更加啦，早嗰輪咧我睇咗一條短片係國內嘅，我唔知道而家可以咁樣比嘅。我再講落去咧有啲核突噶。有一個小朋友就話：我媽媽好勁嘅。我媽媽可以食好多嘢，咁另外一個小朋友就：我媽媽唔止食好多嘢，我媽媽仲可以食屎啊！好核突。咁另外一個小朋友為咗要勁過佢呢樣，我媽媽唔止可以食屎，我媽媽可以食1斤屎。另外嗰個小朋友咧就為咗再勁啫嘛，我媽媽可以食幾斤屎啊！跟住仲可以點樣勁啊？另外一個小朋友話：我媽媽可以瞓住落去食咁樣。所以咧。無論喺咩年代，啲小朋友啊都會即係有一種唔謙卑嘅比較，要叻過對方。咁好啦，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我哋就要諗究竟有啲乜嘢？主耶穌話我哋要像小孩子。嗱，我哋亦都要揾到同質先得嘅，即係要同類嗰樣嘢。因為如果唔係，假設你揾唔到同類，我哋好難融匯得到入去，理解得到像佢噶嘛，係咪？我喺度諗嘅時候咧。其實大人同小朋友都一樣嘅，就係小朋友有好多嘢要，大人都好多嘢要嘅。小朋友經過啲玩具鋪啊，唔知你哋屋企嘅小朋友有冇試過？可能佢哋而家大咗。我個仔咧，我記得佢試過2次喺香港嘅時候咧，經過啲玩具鋪啊，佢唔知喺邊度學翻嚟，攣地喎，賴死喺度，即係成個瞓咗喺度，一定要入嗰個玩具鋪咁樣。我唔得啊，唔入去啊，死要賴死喺度。咁我就唔會就範嘅，我就一滴起佢，嗰陣時仲攬住片啊，滴起佢，啪啪啪打幾下 pat pat，走，跟住佢喺度喊掙扎，試過2次，自此之後咧，佢知道咧喊唔通啦，咁所以咧佢就唔會再有啦。嗰個要小朋友無論糖果啊、玩具啊等等，有好多嘢要嘅，係咪？好想食啲乜嘢同爸爸媽媽講，知唔知咧？係咪？大人都有好多嘢要，由我哋成長嘅過程裏邊，學業跟住去進修啦，跟住去到大學啦，跟住男女朋友啦，有陣時會結識啊，係咪？跟住到工作啦，等等，去擇業啊、前途啊等等，有好多嘢都想要。但係咧，原來喺馬可福音第10章，如果你要揀一隻字嚟到去揾一個弱字嘅話咧，我會揀要，因為點解啊？無論主無論人，原來都有好多圍繞住呢一個要嘅，尤其是圍繞住人嘅要，有唔同心態嘅要。當然佢哋要嘅嘢唔同，但係喺唔同嘅層次、唔同嘅心態上邊，我哋唔會好細緻咁樣讀呢啲嘅經文。喺第一段喺度講到休妻，讀10章4節。他們說摩西許人寫了休書便可以休妻。耶穌說摩西因為你們心硬，所以寫這條例給你們。
嗱，有一種人啊，唔知大家當回想自己又好，或者係再嚟到細諗喺我哋身邊嘅人事物，尤其是基督徒係咪咁樣？有啲人咧係有一種剛硬、心硬嗰種心硬咩？一種固執，嗰種固執咧係甚至乎帶有拗氣嗰種，係都要。你唔俾佢咧，佢真係反台。咩為之反台啊？就係如果神真係唔俾佢嘅，佢甚至乎連教會都唔返㗎，都要嗡個頭埋去，都要死都要。身邊嘅朋友弟兄姊妹勸唔到嘅，佢都費事承受呢一方面嘅壓力，直情唔返。神啊更加係勉強唔到啦，係咪先？佢唔可以勉強到神啦，係咪？弟兄姊妹嘅勸咗，唔想聽，執拗住要呢一種係一個層面嘅要。另外一個層面嘅要咧，我哋暫且中間嗰度講到小孩子嗰度唔睇。另外一個層面嘅要咧，就係咧有一個有錢嘅人啊，主耶穌話你要變賣你嘅所有，然後還要來跟從我。所以佢咧就憂憂愁愁啦，因為佢本身咧去到主嗰度咧就話我應該做啲咩可以承受永生？表面睇嚟佢係想要永生嘅，但係當主咁樣開咗呢個條件嘅時候咧，佢嘅行為係最誠實啦。佢嘅要保存佢自己擁有，但係佢擁有嘅太多，所以佢憂憂愁愁走咗啦。佢唔捨得。今日我哋鏡頭前邊，包括身邊所認識嘅人啦，你會發覺都會有人係咁。當我哋所擁有，可能我哋係收成期，又或者係我哋奮鬥期等等，我哋擁有嘅只容許佢增加，唔容許佢減少，只容許最多就係保存，我唔容許佢減少。當主耶穌要我去奉獻一啲，去為主、為弟兄姊妹、為教會等等去放下一啲奉獻多少嘅時候，我哋唔願意，我哋唔願意為着神嘅家嚟到擺上。呢一個係另一種要。第三種人，門徒佢要咩咧？門徒好得意啊！佢喺呢個35節，西比泰嘅兒子雅各、約翰進前來對耶穌說：夫子，我們無論求你什麼，願你給我們做。都好大膽嘅，好犀利啊！咁樣求，係我哋無論求啲咩，願你都給我們做。跟住主耶穌就問佢：要我給你們做什麼？所以呢個要咧，我話點解係好得意啊？係貫穿晒成卷成章啊！耶穌話：要我俾你做啲乜嘢？門徒咧，佢所要嘅咧，不切實際啊，好虛幻嘅，好奢求嘅。佢希望主耶穌得榮耀嘅時候，你唔好忘記成12個門徒。佢居然夠膽咁樣去開，希望一個坐佢左邊，一個坐佢右邊，左右呢一個要，我哋有陣時都會不切實際空想，不切實際奢求。有人會係咁噶，如果我能夠咁，主耶穌你俾我咁就好啦，俾我平安啦，俾我有咁嘅家庭啦，俾我有咁嘅賢良淑德嘅妻子啦，咁就好啦。有一日如果係咁咧，我哋就覺得主耶穌對我哋好好啦，好祝福我哋啦，等等。呢一個係另一種人要。跟住仲有一種人，就係去到尾啦。主耶穌同樣都問佢嘅：要我為你做什麼？喺51節，呢個瞎子就係拉波尼，我要能看見。呢個拉波尼正式再貼近啲嘅翻譯咧，就係主啊，我要能看見。呢一個瞎子表面上佢係要看見，但係佢跟住佢嘅腳亦都係有一個最實際嘅行動。第52節，耶穌說：你去吧，你嘅信救了你了。瞎子立刻看見了，就在路上跟隨耶穌。主耶穌話：你去啦，好得意嘅。主耶穌冇同佢講話你要嚟到跟從我，同之前上邊嗰段講嗰個有錢嘅嗰個少年人唔同嘅。反而呢個少年人咧，隻眼好翻咗之後，隻腳係跟從咗耶穌嘅，冇走咗去嘅。所以咧，呢個瞎子咧，佢所要嘅係要主嘅自己。其實喺上邊咧，佢都有講嘅。47
節，他聽見是拿撒勒的耶穌，就喊着說：大衛的子孫。耶穌話：可憐我吧。佢認識到佢係大衛嘅子孫，佢唔純粹認識到呢個係一個識得行異能或者醫人嘅人，而係佢認識到呢個係大衛王嘅子孫，即係話佢應該認識到佢係彌賽亞，係基督。所以當佢去到主嗰度，佢能看見，看見咗之後，佢經歷咗恩典之後，佢亦都表現到佢真實想要嘅嘢，佢要跟從主耶穌。呢一個係另一類人嚟嘅。喺我哋今日嘅生活裏邊，我哋難免去撇離到喺我哋現實生活嘅需要。你會睇見咧，呢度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要，唔同層面嘅要，好似亦都係由一個執拗嘅要，一個保守住自己唔願意損失嘅要，一個空泛不切實際腳唔踏實地嘅要，佢嚟到越嚟越貼近個身，兼且咧越嚟越踏實。佢要主耶穌喺藉着我哋嘅生活裏邊，可能我哋都要工作，可能我哋都想有家庭，可能我哋都想我哋嘅學業係好嘅，等等，係咪？我哋藉住呢一啲喺神面前，我哋有好多嘅禱告，係咪？呢個係無可否定嘅。主都問瞎子：要我為你做什麼？如果今日主問你要我為你做什麼嘅時候，我唔知道我哋會開啲乜嘢。一方面喺我哋現實生活，包括我自己都有譬如近期我有啲咩嘅需要，有啲咩嘅想，我哋都會喺神面前要，都會喺神面前去開出呢一啲，我要能看見。因為呢個係切身住我哋嘅現實生活，我哋肉身生活。但係當主向我哋去開啟，俾我哋嘅時候，其實亦都反映咗我哋之後我哋嘅表現，究竟我哋要嗰啲嘅福，嗰啲現實生活嘅嘢，定係還是係要主？好唔同噶。有嘅人神祝福啦、保守啦、平安啦等等，幾廿年基督徒就係咁樣過去，到有需要嘅又翻嚟，主啊，呼天搶地救我，幫助我。到主救佢啊，幫助佢之後，佢又走咗去。唔係話走咗去唔聚會，都有聚會，但係咧就係只係做一個同主冇乜關係。呢個跟從主真係一個小孩子嘅要，仲有一個小孩子未講，佢要啲乜嘢？有人帶住小孩子去到主嗰度當然啦，有人攔咗啦，但係主耶穌話唔好攔咗佢哋讓小孩子到我這裏來。喺第14節，不要禁止他們，因為喺神國裏嘅正係這樣嘅人。喺第16節咧，於是就抱着小孩子給他們按手，為他們祝福。小孩子要咗啲乜嘢？佢要咗主嘅祝福。當然係人帶住佢嘅。有啲人就話呢個係一個習俗，到某個歲數咧，小朋友咧，好多時候咧，啲小孩子咧就會俾啲大人咧帶去一啲有名望嘅人嗰度希望佢咧按手祝福咁。呢個係一個習俗。無論如何點到啦，喺呢度嘅結果就係主耶穌抱咗佢，同埋咧按手為佢哋祝福。喺呢即係幾班人或者幾犯人裏邊，有唔同嘅要。小孩子只係要咗主耶穌冇形冇實質嘅嘢，就係要咗主嘅祝福，同埋抱咗佢哋。佢要嘅係主嘅自己。其實有少少似雅各嘅哥哥以掃咧，直情喺經文裏邊睇得到嘅。睇創世記就係佢好多牛羊，好多好豐富嘅。但係雅各咧係一個其實都幾慘嘅。喺佢嘅經歷裏邊，到佢去到見佢阿哥嘅時候，都諗住俾晒佢阿哥諗住俾晒佢阿哥。咁之前一晚咧就同神喺度摔跤，佢剩翻神嘅祝福。小孩子所要嘅就係只有主嘅祝福。呢一個祝福唔係話你得到幾多金銀財寶，唔係話你喺肉身上面得到啲咩，唔係得到一啲好似門徒咁樣係一啲虛榮，一啲嘅名譽地位，亦都唔似呢個少年人咁樣要保存自己嘅資產財富。佢要主嘅自己，要主嘅祝福。呢個瞎子冇錯雖然佢未去到純粹要主嘅祝福，要主嘅自己，但係我哋可能大部分嘅人都係咁。我哋每一日都有我哋嘅生活，但係嗰啲只係我哋必要嘅生活，我哋嘅心都唔喺嗰度。我哋嘅主咧，好多時候亦都會藉着呢一啲咧，會牽動我哋去尋求佢，去更多嘅去到佢面前，
去要，但係藉住呢一啲嘅要，藉住我哋嘅生活、我哋嘅起居飲食等等、住屋等等嚟到去得着我哋嘅心。主耶穌好多時候就做緊一樣咁樣嘅嘢，嚟到去將我哋由我哋切身嘅需要，然後慢慢轉移到好似小朋友咁樣，只要主耶穌嘅自己同埋佢嘅祝福。而呢個祝福當然主要係屬靈嘅。呢條片簡單嘅分享，乜嘢為之回轉像小孩子呢？就係好似小孩子咁，小孩子佢嘅要最重要最大，我諗揾到一個共通點，就係差唔多絕大部分嘅小孩子都係咁。小朋友越細，佢所要嘅只要父母。你話俾幾多糖佢，俾佢玩啊，帶佢去遊樂場等等。當佢睇見冇佢父母拖住佢，同佢一齊嘅時候，絕大部分嘅小孩子佢都會喊，佢要揾翻佢父母。呢一個父母係佢嘅安全感，係佢嘅倚靠，係佢嘅山寨，係佢隨時嘅避難所。呢一個就係雅各，呢一個就係大衛，好冇？喺呢度我哋有少少嘅禱告啦。主耶穌，我哋感謝讚美你，求你得着我哋鏡頭前面嘅包括小子，好叫我哋嘅心被你嚟到牽引，被你嚟到去帶領，以至到有一日從我哋人事物當中去慢慢抽離，去到有一個嘅重點，我哋要你嘅自己。冇錯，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多我哋遇到嘅問題，我哋想解決，我哋有好多嘅需要，但係藉住呢一啲，你叫我哋嘅焦點嚟到去望住你，求你得着我哋鏡頭前邊包括小子，求你引導我哋每一個，好叫我哋直到見你嘅一日，我哋要你愛你嘅心越過越嘅加增。簡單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啦，我哋下一個信仰分享篇再見，拜拜。